BB 啦。我平時就好中意，其實都幾中意影相嘅。咁我今日就嚟彩虹村呢度影相啦。咁就想嚟回憶一下細個嘅時候。我以前喺彩虹村度住得好細個嘅時候，都幾好嘅呢度。呢個咧係叫黃海欣，係我阿妹嚟嘅。咁咧佢今年咧就讀呢個小五嘅。去咗5樓影下相啊，睇下嗰個我哋以前住嗰個單位啊，公園啦，遊樂場嗰啲咯。有啲有紀念價值啦，同埋有啲就都係因為開心㗎咋。我覺得就變即係會冇咗佢自己本身嗰個親切感咯。呢度係我好細個嘅時候，即係好多嘢都冇改變嘅一個地方，同埋充滿咗自己好多細個嘅回憶咯。